Hello Wendy 你好 Hello，好開心今日見到你。你咁講冇？咁咧，我哋嚟到 Access 嘅一個攤位啦。咁其實咧，對呢個 brand 咧，有好多我哋嘅客人啦，或者觀眾都想問你哋嘅公司咧，到底其實有啲咩獨特之處 compare with other brand？係 OK。除咗我識講廣東話之外咧，就全個公司都係日本人。係。咁個 founder 咧就係佢係日本嘅 Yamaha Racing 嘅mechanic。咁佢喺15年前咧就開咗呢個公司。咁佢哋嗰時得一個人咯。咁佢哋好努力咁樣匠人精神啦，我覺得係咁樣慢慢一步一步咁樣上，咁後來就開到去全世界咁樣。我哋有一個當然有一個好獨立嘅 creative department， 咁佢哋會知道嚟緊將來係興啲咩車咧，咁我哋公司就會買嗰架車落嚟，然之後就開始 designer 就開始去諗下究竟擺啲乜嘢 carbon， 或者係有啲咩 accessory， 好似 cell mount 呢啲咁嘅嘢。咁然之後我哋覺得做出嚟嘅效果係好嘅話咧，咁我哋就開始就揾我哋嘅匠人啦，就真係揾手去做 clear， 然之後去做咗呢個prototype。係啦，咁跟住咧就開始scan and then send the factory 度做 producing 咁樣。好，今日多謝 Randy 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好，今日 thank you 晒，多謝。Thank you，Nice to meet you。